再 battle 多一次，佢哋未掂。咁路威啱啱咧就同 JFT 咧就知一齊去Clockenflap 嗰度打鼓。不如講下你啲感覺嚟聽下。感覺啊，冇我可能因為呢件事發生得好快啊，因為講緊多謝一丁啦，佢就20號一月20號就 WhatsApp 揾我，就話想唔想上台玩咁樣，咁好似因為佢本身都係好早幾日先收到通知話，可以上 Clockenflap 度玩，咁佢就應該係想諗下有啲咩搞作咁啦，咁於是就DM 揾我。咁跟住咧，因為其實我本身都有工作在身嘅嗰日，咁我就嘗試研究下做唔做到咧，咁樣咁最後就安排到啦。咁所以咧就接咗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20號揾我咧，我23號已經係 first day 嘅彩排嚟嘅。咁咧，但係就佢 send 咗一堆歌俾我啦，係用打去形容啦，個數量係。咁咧就即係12度啦，係啦，大概咁樣啦。咁跟住咁就後尾就我哋就研究下有啲咩歌比較適合係雙鼓嘅咁。咁於是就嚟到現場就即刻試下玩啦咁咯，咁然後就都好好彩啦，今日嗰日都好多人嚟支持，因為其實我咧本人咧就撐佢哋講就我係未去過 Clockenflap 嘅，咁我第一次去就係上去玩啦，咁都幾開心嘅。其實我先介紹，我見大家好似一頭霧水，可能未必每一個人都知道咩係 Clockenflap。Clockenflap 咧係全香港最大嘅 music festival， 即係譬如日本有 Fuji Rock 啊，台灣有嗰啲春天吶喊夜台開唱，咁香港就有 Clockenflap。咁佢係連續3日嘅 music festival， 就會請啲國際最勁嘅巨星嘅，譬如今年有 My Bloody Valentine 啊、Arno 啊、Wandy 啊，仲有 Passenger 啊嗰啲咧。咁之前譬如英國嗰啲可能就有Sway 啊嗰啲都會嚟香港開個 festival。咁 Lowell 啱啱就係同 JFFT 嗰個YouTube channel 嘅 KOL 一齊就合作㗎，係啊。仲有 B 賽同埋阿琪咁啊，係啦，一齊玩。咁所以就好即係好開心啦。咁就講下你喺舞台上面嘅感覺，係啊。你覺得 Clockenflap 即係嗰個演出個場點樣感覺？其實佢有少少似，因為我之前同自己隊 band 咧有玩過我自己都有玩幾次，就係玩呢個西九竹翠公園，大家有冇去過睇 show？ 我去睇 DJ Jane。係啊。竹翠公園睇 DJ Jane。係啦，咁我哋即係好榮幸啦，咁有幾次嘅有玩啦，咁我自己亦都有幫另外一個單位有打過鼓啦，嗰個感覺好似嘅，個感覺咧就係加大版 Pro Max 版嘅竹翠公園咁樣咯。咁然後大家就同埋冇燈嘅，因為嗰次我哋幾次玩竹翠公園嗰陣咧都係有燈，咁大家變咗冇燈咧就可以好近咁樣咧就攣埋。然後大家咧，我哋上台前咧就JFT 佢哋咧就咁喺後面喺度話，我呢一陣間咧，我哋就同佢哋講話叫啲大肚婆咧小心啲。其實睇到吹話啲大肚婆都過嚟睇，咁但係真係結果台下都真係有大肚婆嘅，跟住係咁樣話啲大肚婆小心啲啊，係咁喺我耳機度傳出呢個聲叫啊，係咁喺度講大肚婆小心啲，但係唔好推啦，唔好推咁樣喺度，係咁喺度講咯，都幾好笑嘅。我想話因為咧，我係去 Clockenflap 做咗好多年，我諗做咗大概五年嘢左右啦。咁咧，我想話咧，如果以因為佢個 run down 通常係咁嘅，就揾香港一啲即係有潛力嘅。即係 artist 咧就俾佢上大台上 main stage， 但係咧就會係早段時間嘅，因為咧夜晚就係梗係啲大 band 啊嗰啲 artist 啦。咁然之後咧通常就俾香港嗰啲咧就係俾佢用大台，但係咧就會係朝早嘅時間。我想話咁多年咧，我諗你哋今年應該係最多嘅。如果以我觀察咁多年，因為通常朝早冇咁多人。咁犀利！係啊，我想講我星期日，因為我老師都有幫手，但因為我有個日本嘅老師叫 Kumi， 佢有即係有個叫 DJ Kulu 嘅一個嗰啲打碟嗰啲 DJ 個就過咗身，佢哋有個致敬嘅活動咧，我係睇我老師都有啲人㗎啦已經，但係其實都係少少地唔係太多。哇！邊 JFT 招到咁多人嘅，真係好好嘅感受啊！呢個係我都有啲驚訝嘅，因為我本身咧係冇 expect 到。一嚟佢哋自己其實都有啲驚嘅，即係咁喺度話，希望有100人咯，我點會100人啊？但係即係佢哋就少少即係都小擔心。我哋都100人啦呢度。
係啊，咁所以我就話冇可能啦。不過我就純粹我個角色就係因為我係半個 session 咁樣諗啦，咁我就冇諗咁多嘅。我就純粹就係我要 get the job done，我要 provide 一個穩定嘅場地俾，即係穩定嘅台啦，俾你哋喺前面就點玩都得咁樣。咁我個角度係咁，所以其實幾多人入場，我個諗法都係一樣嘅。咁佢哋就可能係會更加想將佢哋嘅新嘅諗法啦，因為譬如話歌鼓勵人咁樣啦，最後一首歌。即係 Ivana 嘅嗰個歌鼓勵人啦，咁梁少係改晒歌詞咁樣，即刻再嚟過。但其實講緊佢都係可能前一日先至 finalize，第二日佢就要上台唱啦咁樣，所以其實佢哋都好鬼勁嘅講真。但係我睇現場嘅效果，我又唔覺啲嘢咁急咯，我都玩得好好喎。係啊，我都有專登鼠過嚟睇你表演，幫你拍咗啲片，都好好玩得。係啊，喂，咁玩完 Coco 嘅下一個 show 係咩？下一個 show 我冇份，下一個 show 我就出席唔到，不過咧就關你自己嘅咧，仲有冇啊？我自己就暫時未有，但係 Cozy 就有嘅，爆咗大鑊添，未公佈嘅，但係就有嘅。如無意外咧，就應該係年尾會有啲活動嘅。啊，好好喎！係啊。喂，咁不如咁啊，嗱，佢哋又好似仲未搞掂，我哋都係傾下偈嘅啫。喂，不如嗱，2025年啦，我哋不如總結下，無論係即係你自己嘅打鼓生涯啊，或者成個 DA 啊又好，你有冇啲咩？哇，有啲有乜年尾咯喎，又一年咯喎，成個2025年，你都可以講下你自己先啦，講下你自己嘅有一個，即係譬如 Spotify 有年度總結㗎嘛。係嘛？咁你嘅年度總結，你有冇啲咩特別開心嘅時刻咧？關於打鼓我一定要唔好講日文嘅啫，日文都太勁啦，因為係啊，陣間先講日文，係啊。打鼓今年做咗啲咩咧？今年係我哋搞咗個 show 喎，係喎，我哋10月出咗隻碟咯，我自己隊 band 出咗隻細碟。咁啊喺我哋呢度對面嘅咧就係 Portal 啦，就搞咗場 show 啦。咁就都幾乎係 full house 咁滯嘅，都啲人都企到去垃圾桶前面咁樣都企，都好開心嘅。同埋因為我哋成日都係將嗰個我哋成日都叫做即係好聽啲講 push the limit 啦，其實就係拖延症啦。啲嘢就堆到最後一刻先做啦。咁變咗咧就今年咧係又突破咗自己極限，呢一個月就整緊4首歌，整加作加編加錄加出咁樣就整緊4首，咁就都幾搶嘅。都幾特別嘅經驗嚟嘅。講下隻碟嘅心路歷程。心路歷程啊，其實我諗可能呢一年好多活動我都係嘅，就係因為發生得太快，關係冇乜記憶。即係好多活動都係可能係一個月入邊我要做4首歌，咁樣就噥噥聲咁樣大家就做啦。人哋啲 band 通常咧係會，大家可能睇電視嗰啲咧會係喺 band 房度 jam 歌㗎嘛。呢件事係從來都唔會喺我哋隊 band 度發生嘅。我哋曾經都試過嘅，但係冇勾琴嘅呢樣嘢。最後就會變成大家各自買個餐上嚟食嘢，然之後就講下啲八卦，跟住就11點啦，我哋尾班車走啦，咁樣就通常都係咁。咁啲歌就出咗嚟啦。所以最後啲歌點樣嚟咧？就係因為我每年都會同佢哋開會傾一啲目標嘅，即係員工嗰啲業績嗰啲。好 J 嘅成件事 ，MBTI 嗰個 J 嘅。係有啲 J 好有規劃啊！咁就會同佢哋講話，喂我哋定啲目標咁啦。咁今年其中一個目標就係話我哋想出細碟咁樣啦，咁就出隻 EP 咁啊，搞幾首歌。咁因為有呢個目標咧，就 set 咗個 deadline 啦。deadline 啦，我哋嘅個 show 咧而家就定咗呢個日子，咁即係我哋一啲日子倒數翻前嘅幾多個月就要整好呢首歌，整好呢隻碟，咁就俾個 timeline 佢哋咁。所以最尾就成功咗啦。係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咦，你好喎。係 OK 啦。可唔可以講兩句啊？係啊，橫掂都係上嚟講兩句啦，Eason。好攰啊！喂，發生咩事啊先？應該係頭先 high 到嗰個 interface 嘅嗰條線，跟住就部機就從此唔着啦。咁依家咧？依家就借咗阿 Henry Sir 嘅嗰個 interface，即係佢哋等陣有隊 band 都會玩啦，咁佢就借住佢嘅 interface 嚟播住先咁樣。OK，咁就不幸之中嘅大幸啦，可以再研究埋先，等陣再決定點操作啦。好，咁啊交俾你哋咯喎，係啊，交俾。沒遺憾放任。風景與
實在太正啦！紀念嗰個交快佬啦，即係如果大家想買嘅話，可以參考網址啦。自己賺自己賺自己